個心情就好似而家現場嘅觀眾咁澎湃啦，咁興奮。你哋開唔開心？早前咧你自己就喺訪問當中有話到啦，咁而家拍咗好多唔同嘅版本㗎啦嘛。咁我亦都聽講過，好似你都準備緊一啲特別嘅嘢，要回饋翻啲影迷，係咪咁咧？有冇咁啊？有冇？定係你咁多版本會唔會出現㗎？其實都好，大家好想知喎。有啊，而家準備緊個加長版啊，係。咁有冇諗住幾時先可以同大家見面咧？我幾時要睇個票房咁啦？OK， 咁你哋會繼續去支持先？好啦，好問阿峰啦，OK， 好大鑊喎，嚟到馬來西亞咁又點樣咧？哇，好正啊！我未試過喺個商場，我覺得好似開緊演唱會咁樣。細路朋友，哇！大家都好中意你。嗱，問下你啦，如果俾你帶一件現代科技翻去戰國時代啦，俾你去呢一個統一大業嘅話，你會帶乜嘢咧？咁樣？哇！我會帶乜嘢？我都係帶我嘅最愛望太古啦。哇！一齊係嘛？係啦。OK，一齊加入。好啊，大家一齊翻去啊 OK。好啦，到轉圈你好啊，你可以講什麼馬冧啦而家。差唔多。係話收得㗎啦。耶！好想問轉圈啦，你自己今次嚟到馬來西亞感覺又如何先？哇，其實冇諗過上一次見你，好似大家仲講緊話，好似希望票房好，我哋可以過嚟借票，咚一聲我哋就講出嚟啦。哇！我都覺得好開心喎，好神奇，即刻終於嚟到馬來西亞嚟借票啦咁樣。嗱，我問翻你轉頭啦，如果烏廷芳啦，咁生活喺今日呢個時代啦，你覺得佢會係善型嘅女生啦，會一個戀愛腦啦，定係兩者都 OK 兼顧得到咧？我一定唔係一個戀愛腦，我覺得佢，因為佢都打得㗎嘛。係。咁我覺得嚟到呢個世界見到咁多嘢咧，我覺得佢會好好奇，想出去發掘多啲唔同嘅嘢。咁你仲可唔可以咧接受到同阿唐青 share 何小龍㗎？可以。可以係嘛？咁因為已經發生咗㗎啦嘛。係。係啊，所以嚟到呢度會繼續嘅。一直開開心心最重要係嘛？會識第二個又唔知啦。最重要有啦。出去，佢媽咪要做乜嘢咁？好 Kevin，咁你係咪第一次嚟馬來西亞同大家見面咧？今日冇錯。OK， 咁你今次嚟到馬來西亞心情又如何咧？哇！好緊張，好澎湃啊！係，我準備咗一句叫 Selamat Datang。哦 OK，阿伯同埋阿伯仲有咧 Saya Cinta Padamu。哇！好啊，好犀利啊！Saya Cinta Padamu 即係我愛你咁解，哇！好叻啊咁樣。嗱，問翻你轉頭啦 OK， 嗱，當你自己知道咧，你嘅爹哋咧係現代人啦，你娘親咧係古代人啦，身為小朋友嘅你咧，個心情係點嘅咁嘅？心情好複雜，係成日俾隔離村啲朋友笑我，係，但係唔緊要，有阿爹阿媽嘅愛，係，好彩我都健在。嗰啲愛都好似而家現場所謂咁澎湃係嘛？係咪咁澎湃啊大家？好啦，當然啦，今日4位嚟到現場咧，想同我哋傾偈之外咧，嗱早前咧主辦單位咧網上咧就收集咗啲意見嘅，佢哋話到咧就希望可以你哋4位實現佢哋嘅夢想，咁然之後咧我哋啱咧就抽中咗3位朋友幸運嘅朋友嚟到呢度，然之後佢哋咧就要去抽呢一個心願嘅上上籤，當我哋抽完之後咧，有花數喎，嚟。嗱，抽完之後咧，你哋4位咧就可能要代表嚟幫佢哋完成呢個夢想嘅，係咁樣，好唔好？好，嚟，我哋3位，你就要我做 show 呢出嚟，嚟一齊抽好唔好？一齊抽，佢哋3位抽啊，求籤啊，係啊，求籤啊，嚟，4位你咁樣㗎，搖啊 ，OK， 要 pick one， 你抽一個，好，俾我讀啦，睇下。你哋4位會同佢做啲乜嘢？送影為一個專屬嘅簽名，然後要寫圖嘅咁樣。咁我哋係咪要準備一個 poster？poster 係咪啊？係咪要準備一個 poster？ 係咪先？好啦，我哋抽到第一份朋友啦 ，OK。咁咧我哋要準備一個 poster，然後咧送佢一個簽屬嘅專屬嘅簽名 ，OK。好啦，係。麻煩晒，攞簽到還筆啊！好啦，麻煩你啦 ，OK。咁你叫咩名啊？得唔得？呢度意啦。係。好得，冇問題。
All right， 好，古老闆，可唔可以簽埋 ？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哇，好開心！哇，呢個真係專屬嘅簽名，哇，越簽越多。好啦，哎，話講你快啲。哇！即係你想簽邊度啊？而家冇拍你咁樣。好。特別好簽名啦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好彩仲有位簽嘅。古老闆嘅名真係好長，你平時都簽唔大。我聽到你話佢條命好長。好，書籤可以送俾佢啦喎，呢份都好啦，俾佢嘅喎，係咪先？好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好，第二位啦喎，你啦喎，好，係合唱一小段《天命最高》。你一齊喎，我淨係識唱呢個。啱，你冇講話你合唱啊，得。OK 好。阿仔就合唱。唔係，大家聽過我哋唱啊嘛，但係未聽過你唱啊。你唔會唔識唱喎？唔係你過嚟，你唔好你度，你企過嚟，你企過嚟，你企過嚟。你唱嘅，我唱嘅。你對住佢唱。係啦，哇！呢個係咪真係可以令到大家心上一齊唱喎？你得唔得？好嚟，唔係對合唱要企近啲㗎，企近啲。哇！你眼望眼㗎，係啦，心眼望眼㗎。佢新加坡專登飛過嚟嘅。係咪啊？係。Welcome to Malaysia。好啦，你哋。我哋唱咩啊？我就唔識悄悄都知道天地浩明，天命，誰能解決溫情，我哋唱別高興啦。別高興，別以為自早，萬歲千歲都會以你而做，下一世別以為最高走，別要到一齊。天最高。佢攞住相機同你哋四位一齊自拍啊！哇，你就好啦！咁你企中間啦 ，OK？ 好啦，你影到嘅，嚟試下啊！3，你企到咁遠啊，我哋企近啲佢，你陰公。咁難得呢個機會我哋。3、2、1 ，Thank you。大合照啦，好唔好啊？可以影翻大合照嘅，嚟3位，我哋嘅 official photographer， 你過嚟做咩？嚟都得，好啦，嚟大家麻煩晒 ，thank you， 嚟前少少唔該 ，thank you， 好啦，1、2、3。好，然之後對住 video， 我哋 say 個 hi，thank you。好，唔該晒3位幸運嘅朋友，你哋就好啦，今日瞓唔着㗎啦，唔使瞓㗎啦，咁啊 ，thank you very much， 謝謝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咁問翻轉頭啦，因為咧電影上映咗3個星期啦嘛，咁大家睇到你哋好勤力啦，話呢度去嗰度去做宣傳啦，咁樣，咁成績咁好啦，咁樣其實睇翻轉頭，之前訪問就話好辛苦咁樣，而家睇翻你知感覺又點樣咧？你講拍攝本身係啊，拍攝值唔值得啊？你覺得自己都？我絕對值得。係。我唔算辛苦嘅。係佢哋辛苦。你想唔想辛苦呢一次？咁如果唔介意嘅。係啊嘛。係啊，我哋翻去都繼續做宣傳，都會繼續辛苦嘅。咪就係總之佢哋叫我做我就做㗎。OK， 我好好嘅，再嚟馬來西亞咯，成日都嚟啦。我哋又啲選個票房，我哋再嚟。好啊，咁樣嗰個版咧，自己真係因為頭先講咧有好多唔同版本啦。你除咗聽講嗰啲剪接咪聽講啦 ，OK， 剪接嘅一個加長版之外咧，其他版會唔會都會同大家見面嘅咧？你會唔會想要咧？係有加長版嘅，淨係加長版嘅啫，係冇其他版嘅。會有其他版㗎啦，咁樣。使唔使我拍一個少啲再俾人綁架？俾邊個綁架先？你中意啦。
你哋想俾宣萱俾邊個綁架先？邊個話？邊個啊？黃小龍講咗㗎咯，已經講咗。唔係，佢哋話要古天樂真人綁架宣萱。佢已經成日虐待我㗎咯喎。但係我感覺上你好似好 enjoy 同開心喎。你睇佢幾無奈個樣。阿峰再次同古老闆合作啦，咁樣除咗電影當中之外啦，今次又去好多唔同地方啊嘛，咁樣。咁你喺古老闆身上咧，有冇發掘到啲乜嘢你係覺得值得學習嘅咧？哇！發掘咗20幾年喎，不停都發掘唔完嘅。即係例如咧，譬如佢嘅幽默感啦。OK，係啦，即係大家最近有啲網絡嘅平台都知道佢其實真身係非常之幽默㗎啦。係啦，呢個先係真正嘅佢咯。係睇到影片好鬼 Q 啊！你真係 OK。咁但係20年前同埋而家，你覺得佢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？冇分別啊，一樣都係咁型咯。呢一句冇辦法呢個係真係大家都咁型咁樣 OK。Kevin 咧你自己本身啦，因為你算係新加入呢個電影㗎嘛，咁樣你自己再同呢3位前輩合作咧，感覺又點樣咧？再同我哋第一次同佢哋新係啦，第一次同佢哋合作係新奇好玩又有趣又刺激。學習到嘅嘢就唔講啦，但係多謝嘅説話反而要講。多謝你哋俾到機會我一齊同你哋喺尋秦記大家停一停，一齊玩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個聽到都覺得好感動，佢真係一個好感人啊！因為之前咧講埋阿峰嘅時候咧，佢都好多謝老闆，宣萱都係咪先？大家合作無間啊嘛！咁希望啦，咁我哋呢個尋秦嘅電影咧喺馬來西亞依然上映當中嘅，咁大家記得繼續支持，好唔好？好啦，當然啦，新年啦喎，我哋有啲儀式咧要進行嘅。嗱，我哋請兩位嚟到旁邊呢度，因為呢度有一對對聯嘅，咁你哋咧就要揭開個對聯，咁然之後睇下個對聯咧寫啲乜嘢咯喎。嗱，我寫喺呢度，係啦，咪先？我會數1、2、3下 ，OK？個繩喺呢邊，係啦，睇到冇？係啦，好，所有嘅媒體朋友，準備好未？3、2、1，尋秦記輝映大馬何新歲，百福臨門票房再創高峰！好啦，4位企埋一齊，我哋將同一對聯影張大合照先，好唔好？唔該晒，大家可以企前翻少少 ，thank you。好，嚟先睇前邊，唔該。好，先睇前邊。好，先睇左邊嘅相機啊，定左手邊啲相機啊？嚟3、2、1。好，再睇右手邊嘅相機啊，唔該。3、2、1。後邊啲人要唔要影相啊？睇下後面啦，好唔好啊？嚟3、2、1。有啲咩説話想同大家講啊？今日咁就嚟新年啊嘛，梗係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啊，跟住希望馬年大家行好運。Thank you，高老闆。希望個票房可以再好啲，咁跟住我有加長版又可以翻嚟同大家見面啦。好啊！咁順便可以再一次翻嚟同大家拜個年，係啦。好啊 ，OK， 希望大家好似我哋尋秦記咁喺2026年有一個新嘅開始，一個非常之好嘅開始。咁啊，當然好似有老闆咁講啦，我哋就都會跟隨埋老闆一齊過嚟同大家拜早年嘅。好 ，OK， 2026祝大家馬到功成，事事順利，繼續支持我哋尋秦記，票房爆升，我哋就可以繼續拍多啲好嘢俾大家，好唔好？好。